哋十分之榮幸咧，2024至25年嘅碳中和學校計劃咧，就得到我哋東華三院嗰一位中學嘅積極參與啦。咁我哋今日咧都請到文校長咧，同我哋從一個學校校長嘅呢一個角度咧，去傾一傾我哋參與碳中和學校呢個心得。好。咁首先就想問一問咧，貴校當初點解會決定參與我哋碳中和學校計劃？對於學校嘅長期發展有咩意義同埋幫助咧？嗱，其實咧有陣時都教界好細嘅。咁我都記得咧，我第一次聽呢個計劃咧，就係源自咧，我又幫另一個校長喺博覽館咧就有個分享。咁啊，嗰個校長其實我識咗好耐嘅，不過咧我一直都唔知佢原來喺呢個計劃裏邊。咁啊，跟住佢同我講話。其實我哋都呢個計劃幫咗佢哋學校有啲乜喎？咁我覺得如果喺我學校出現又幾好喎。因為咧，其實我嚟呢間學校今年第3年啦。咁其實我開始做一啲叫環保嘅項目咧，都一直都有做嘅。就算喺舊校都做，因為我本科咧讀地理嘅。咁我對於環境啊、生態啊、一啲我嘅保育嘅嘢我都好有興趣。咁但係咧，自從知道呢個計劃之後咧，我就諗啦。我唔想當一個新嘅項目做，我反而諗就係同學校而家有嘅項目咧有機結合，就希望咧學校喺有呢個計劃支援之下咧，有啲項目可以做得更加好咁當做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因為我開始個工作嘅時候咧，我哋係有一組人叫 ESG 即係好特別嘅學校搞 ESG。咁咧我當初都諗啦，係一個口號定一個有意義嘅東西。咁如果 ESG 3個字拆開嚟睇就 environmental 啦，跟住 social 啦，跟住 governance 啦。咁其實咧學校做environmental咧，不嬲都有做嘅，無論喺學科譬如地理啊、bio 都有嘅。咁非學科嘅可能一啲我哋叫課後活動、全方位學習活動都會有嘅，可能有啲工作坊啦，可能有啲海洋公園嘅保育大使啦，或者一啲環保組織嘅一啲活動啦。咁去到 social 咧，有時候我諗點樣做到啲社會上嘅影響啦，點樣將個環境教育係唔係喺學校嗰個環境裏邊可以推薦到社區啦？咁我哋都做緊呢啲咁嘅工作嘅。咁但係最難係咩咧？就 governance， 即係學完啲嘢點樣影響到學校嘅政策咁我哋好多時都會諗啦，譬如話用水量啊、用紙量啊，或用電量啊。咁但係呢啲我哋叫 carbon audit 嘅嘢咧，我哋如果想 systematic 做咧，其實就唔係淨係睇個輸出個結果，反而係中間個過程。學生學到啲乜，佢知道環保或者愛護地球嗰個重要性。咁所以你話頭先講翻轉頭，我哋點解參與呢個計劃呢？我覺得最直接就係適合學校嘅發展啦。第二就唔係一個好重嘅 loading， 只不過我哋希望將啲嘢有機結合希望啲嘢咧做得比較有系統。所以咧，我到而家啦，即係參加咗都唔夠1年啦，我覺得呢啲嘢都同我預期中係好相近嘅，係啦。咁我哋從成個硬件同軟件嘅配合，點樣又係響應翻呢個碳中和？嗱，我覺得咧，學校咧做硬件咧，好多時就唔好諗硬件先因為咧好多時硬件就係錢啦、資源啦，買咗可能係會用，不過咧就冇乜教育意義嘅，我有時擔心。咁所以好多時我就諗咧係啲課程同活動先嘅。咁譬如我哋舉一個例子咁我嚟之前咧，呢間學校已經有太陽能板嘅啦。咁但係咧，究竟個太陽能板做咗幾多電佢可以點樣做到環保嗰個嘅互相補足同我哋嘅生活嘅結合？咁我諗咧，呢啲其實我哋都要小心瞄準嘅。咁嚟緊咧，學校咧都會做啲功夫，因為點解咧？我哋喺班房咧就會加咗啲 IoT 嘅裝置咁啲 IoT 咧其實同 STEM 好有關係嘅，就係if 嗰個 temperature 高過幾多，跟住咧先 track 到嗰個冷氣機係開動if 可能嗰個 motion sensor detect 冇人嘅喐動幾多分鐘，所有燈就會熄晒。咁其實而家咧以前做就好貴嘅，今日做咧個科技已經係好平啦，甚至可能結合啲人工智能嘅一啲平台啦，可能有啲大數據嘅分析啦。咁我諗咧對於個環保嘅工作咧，我諗就唔係淨係一個太陽能板可能係一啲生活上嘅展示咁再落去咧嚟緊學校，我諗即係除咗呢個板塊之外咧。我哋今年咧都同另一個機構啦，海洋公園咧，我哋好多合作嘅。咁你知去大熊貓啦，咁大熊貓有陣時就係參觀咁有個感覺。但係如果我哋變咗個課程嘅結合咧，我諗呢個係更加理想。咁點樣做到一個我哋嘅保育大使點樣做一啲我哋叫做生態上嘅一啲嘅 survey
咁其實而家學校咧都唔同嘅老師、唔同嘅科目咧都展開緊相關工作嘅。咁有啲嘢未有嘅，我又好想有嘅係咩咧？咁嚟緊學校咧就同一個我哋叫社企咁個社企咧叫pharmacy。咁我開始諗咧就會唔會每一班咧有個櫃，個櫃咧就有晒啲 sensor，有營養液啊，有 LED 燈啊，可以種唔同嘅菜種得好嘅可以 lunch 攞出嚟食甚至攞翻屋企食咁但係呢啲咧比較我哋叫課程相關啦或者一啲環保相關嘅元素咧，我諗唔係淨係食咁簡單，背後咧就可能會講一啲即係對身體嘅有益喺邊啊，或者對環境嗰個保育嘅幫助喺邊啊咁耕作科技化嘅耕作對可能生涯規劃有乜幫助啊？我諗咧由一個點可以變一個面啦，一個面有時變一個立體喎。咁點樣有機整合啦？咁上年咧我哋有個計劃咧就同林漢明教授做嗰個種黃豆咁其實嗰個都係因緣際會搞翻嚟嘅。咁所以有陣時好多嘢咧唔刻意，但係有方向，加埋點點滴滴咧，加埋老師好多心血咧，最終受惠就係學生啦。咁第二咧就硬件之外，我更加着重係個課程啦，個活動啦。咁我諗如果用一個2年到嘅成績表去睇翻呢件事，都做得幾理想嘅都咁當然背後就好多老師嘅心力加埋同學仔嘅努力咁先有呢個成果。咁我哋學校一路都積累咗咁多嘅努力喺呢一個碳中和當中，當然都可以反映喺我哋今年為學校做咗嘅呢一個碳審計，都會出咗一份 report 啦，同埋都建立咗一個碳排放量嘅標準線。咁都想問一問學校未來有冇計劃去繼續進行呢一個碳審計或者繼續佢就會有一個對比嘛，有個 comparison 啦，佢點樣去進行優化啦？有冇計劃有一個碳中和嘅路線？其實有嘅，不過咧有陣時我哋咁講就係好數據為本嘅嘢咧，我哋有個追蹤啦，或者一個比對啦。咁但係咧我又唔想話因為為咗某個目標，就令到好多人有啲唔愉快嘅感覺。咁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做行政咧就要小心規劃啦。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子，咁咧有啲排水嗰啲頭咧可以慳水啲嘅，咁但係嗰啲噴嘴咧個水力又弱啲喎，係嘛？咁有陣時我哋都要小心啦。有冇辦法又慳到水，但係咧就個水力如果弱嘅時候，可能啲人做開水又會耐咗個，其實計翻個總數未必好賺嘅啫喎。咁我哋有陣時都要合適嘅工具啦，當中有啲教育啦。咁所以頭先你話我哋係咪諗住繼續做咧？一定係繼續做，因為學校好多決策咧唔能夠今年有下年冇嘅。我哋諗嘢通常諗3至5年嘅。咁但係再做嘅時候，我哋都會諗啦，即係上年有啲嘢做得唔理想嘅，我哋要知啦；做得好嘅要繼續啦。淨唔應該做嘅就刪除咗佢啦。咁同埋咧就住學校嚟緊啲發展咧，如果可以更加整合嘅，唔好獨立嘅，咁可能同時做嘅時候咧就更加具效能啦。咁我諗我哋都係從呢個方向去處理咯。喺呢一個項目當中，即係講緊碳中和學校嘅話，當中有冇見到一啲學生嘅成長或者一啲soft skills 嘅一啲 development 咧？科目教學上啦，咁當然我哋希望令到學生去先認識啦、了解一個碳中和同埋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咁喺我哋科入邊咧，我諗我哋俾多好多機會同學仔去經歷同埋去體驗。咁從而咧，希望同學仔咧擴闊咗視野，咁對佢自己個生活上嗰個碳中和嘅要求咧就提升。咁我哋首先喺讓同學學習科學知識嘅時候，其實係讓佢哋了解，唔係被動咁接受一啲知識，而係主動探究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科學精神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對我哋學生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培養啦。咁當中其實我哋都訓練緊同學都有批判性嘅思考啦。咁而去知道究竟有啲咩係對環境好同埋有啲乜嘢咧係反而係因為咁而影響咗個環境嘅。咁而進而咧，我哋想透過呢啲計劃咧，都係讓同學都係內化咗一啲嘅可能價值觀上嘅培養啦。例如喺我哋分析一啲鹽質化土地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連結到其實因為氣候嘅變化底下，先會形成咗一啲糧食嘅危機咁所以以至到我哋咧喺科學上都要去幫助去到睇下會唔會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
咁從而咧喺當中都培養咗同學咧都係一齊咧會去都會去思考到底自己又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我哋都係好深刻見到同學係有呢方面嘅成長咁樣。之前咧，我哋嘅同學係從來未接觸過碳審計報告嘅。咁參加咗呢個碳審計報告之後咧，同學就知道原來我哋即係認識咗我哋學校更加多啦。例如我哋啲水費單啊、電費單究竟用咗幾多錢啦，同埋煤氣原來有幾個標嘅喎。咁其實佢哋一路使用我哋學校，佢哋之前成日都會話天氣咁熱，咁不如就開冷氣啦咁樣。咁佢計完之後，發覺原來電費咁貴嘅話，其實佢都會對呢個氣候咧，即係有翻少少感覺。同埋咧，佢會開始懂得咧，我哋學校舉行嘅一啲即係自備水樽啊，或者係一啲叫佢哋自備餐具啊，嗰啲佢哋會做多少少。例如我哋有綠色中秋啊，綠色呢一個聖誕呢一啲活動咧，綠色旅行佢哋都會主動自動自覺去參加得多少少。咁呢個喺佢哋計完之後，同埋佢哋喺即係我哋已經係嗰啲同學仔計數比較叻嘅同學，但係原來要再仔細同埋培養到佢嘅耐心啦，同埋耐性去計嗰堆，唔啱嘅話，你要再計多次喎，咁樣即係喺我哋個碳審計審核過程裏邊咧，佢學得更加多啦。呢一方面都會有啲同學開始想去諗一諗，佢哋之後會唔會係走綠色生態呢個路線咧？咁喺我哋更加去參加我哋學校嘅唔同嘅綠色嘅交流團啊，咁呢一啲佢哋都會想做多少少咯。咁希望我哋呢個方向可以即係培養更加多唔同嘅綠色嘅同學去做從事呢方面嘅行業啦。我哋喺嗰個課程上面本身已經每個課題嘅最尾都會包含住一啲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嘅。咁所以每個同學仔，因為我哋由初中開始同學仔都會讀地理，咁其實同學仔都會對於可持續發展有初步嘅認識啦。咁亦都同時間，因為我哋地理科着重一啲實地考察嘅實踐啦，咁我哋都會帶啲學生咧去睇一啲新，例如去睇一啲新嘅回收設施啦。咁例如去睇 T Park 啊呢啲，咁讓學生知道其實我哋香港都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廢物啦，亦都讓同學仔知道我哋香港都有做好多嘢去減碳嘅。咁同時間我哋都會就住一啲議題去探討，例如關於一啲能源嘅選擇啊、發電燃料嘅組合嘅選擇，喺課堂進行一啲討論嘅。咁同時間啦，我哋辦學團體都有好多關於環保嘅活動，都會邀請我哋參與嘅。咁例如係啲植樹日啦、創意思維嘅工作坊，去讓學生係用真實嘅問題去諗一啲方法去解決一啲環保嘅議題，咁樣讓學生其實由學習之餘咧，亦都真係嘗試去實踐環保，亦都嘗試揾一啲方法去解決而家我哋可能面對嘅問題咁樣。碳中和個可持續發展嘅理念裏邊咧，咁我哋首先會安排我哋生物科嘅同學咧去參觀一啲地方啦，例如我哋會帶佢哋去米埔自然保護區啦，或者海下海洋公園。咁其實除咗學習嗰個嘅呢一個嘅保育之外咧，亦都學習一個可持續保育嘅一個概念先。咁去到學校咧，咁我哋就翻我哋個學校課程嘅生態系呢一課咧，咁喺教授完結之後咧，我哋都會帶佢考察啦，同埋咧我哋會嘗試同學生咧去製造啲生態球。咁俾佢體驗啦，同埋經歷咧成個可持續發展嘅一個嘅小嘅模式，咁從而咧等佢哋知道微觀同埋宏觀嘅可持續發展係點樣進行嘅。今個年度啦，我哋咧其實都同彩宿舍嗰邊咧有合作啦，咁就係為我哋嘅中四科生物科嘅同學咧，咁就提供咗一個活動，咁就叫做基因時代，咁就係大豆科研計劃入邊嘅其中一 part 嚟嘅。咁當中咧，我哋有好多嘅連續課堂入邊咧，讓到我哋嘅同學咧係學習一啲關於基因嘅一啲知識啦，同埋入邊咧都會用到一啲大專嘅程度先會用到嘅儀器，例如係 PCR 啊、離心機咁樣。咁我哋咧想透過咧係等佢哋喺中四級嘅時候已經使用呢啲儀器咧，等佢哋係知道原來依家嘅生物科技已經去到呢個程度啦。咁喺當中咧，亦都係滲入啲可持續發展嘅理念啊，等我哋嘅同學認識咯。我哋一路都有一個環保嘅約章，俾所有師生同學一齊去準備，同埋去做好環保嗰部分啦。咁而我哋今年咧加強咗嘅就係喺我哋個學校治理方面咧，就做多少少。喺我哋行政上面咧，我哋就25度，我哋先會開，即係先會俾同學開冷氣，咁佢真係喺身體力行嗰度做到一啲咧係對氣候有幫助，可以減低碳中和嘅一個措施啦。咁樣。高中嘅時候咧，因為咁啱我哋有個比賽就係一啲趁墟做老闆，係一啲營商嘅活動嚟嘅。
咁我哋咧就諗咗將呢個可持續發展呢個問題咧，就帶落去呢一個 program 入邊。咁啊，同學仔喺設計嗰個產品嘅時候咧，將呢個環保嘅議題啊、可持續發展都帶入喺佢哋設計嘅型產品度。當時我哋嗰年咧就用咗我哋學校咖啡拉花咧，練習剩低嘅咖啡渣咧，去循環再造，成為一啲新嘅產品攞去做銷售。當時候喺我哋嘅呢個比賽咧，都最後獲得呢個最可持續發展嘅產品獎嘅。佢哋都會將呢個產品背後嘅理念咧帶翻俾所有消費者，希望咧由佢哋親手做完嘅產品之後咧，亦都可以將呢個消費嘅意識啊，甚至係嗰個意念咧帶俾消費者嘅時候咧，都可以教育到消費者點樣可以去親身身體力行去支持呢個議題咁樣咯。除咗同學之外啦，喺教師嘅發展或者我哋專業知識啊，或者跨學科合作啊上面有冇一啲得獎通過呢個計劃？其實我哋教師團隊咧嘅即對於呢個 ESG 嘅進修方面係更加多嘅，例如我哋會參加一啲教育局嘅邁向碳中和嘅教育系列嘅一啲嘅講座啦，同埋淨係即單喺呢一個碳審計嘅報告。咁其實之前我哋嘅團隊咧都係即冇接受過呢啲嘅培訓嘅，今次咧就有幸有呢個機會可以參加呢個碳審計嘅一整年嘅培訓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遇嚟嘅。而我哋由去年開始已經係參加香港中文大學林漢明教授嗰一啲嘅培訓咧，其實都有好多同科學有關啦，同埋今年仲參加航天育種嘅計劃。咁所以喺呢方面我哋嘅培訓係會即更加專業啦，我哋嘅團隊同埋可以即不停去尋求唔同嘅外間嘅機構嘅一啲嘅聯繫啦。咁希望我哋增長咗我哋知識之餘，學到之後再翻嚟咧再教導翻我哋嘅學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哋喺我哋嘅團隊方面，同埋我哋都會趙助校都會同呢啲小學一齊咧合作啦。咁就將我哋個知識由中學嘅層面再推廣到去小學嘅層面，呢個亦都係我哋未來發展嘅方向咁樣。我哋學校起咗一個叫做ESG 嘅組別咧，我哋呢個組別入邊咧有好多唔同科嘅老師。其實當我哋做緊呢個議題，或者我哋帶緊一啲新嘅議題俾同學仔嘅時候咧，其實係增進咗。譬如我哋可能好多時候我哋老師咧就係我哋教嗰一科，我哋就淨係喺嗰科度 focus 喺嗰個專業範疇度。咁但係自從我哋可能有呢一個組別啊，同埋有呢啲議題、有啲 project 做嘅時候咧，我哋變相咧大家跨學科嘅合作多咗，甚至係我哋可以唔使單向淨係睇自己嗰科嘅領域，究竟喺呢一個範疇可以做啲咩？反而係我哋可以結合咗好多科，究竟原來隔離科其實生物科或者係地理科，大家都原來有啲相關嘅議題，原來都可以同可持續有關嘅喎。我哋之間大家都增加咗其他科嘅知識嘅時候咧，都可以更加全面，俾一啲全面嘅知識俾啲同學仔咁咯。但係其實我哋嘅責任都係要教育小朋友咧，對於個未來同埋對於我哋環境要負責任。咁所以其實我哋一路通過一啲專業嘅發展課程啊，又或者係通過對學生嘅教導咧，咁我哋大家對於環境保育方面咧，呢方面都會成長不少啦。亦都同時間佢哋學生咧，其實我哋同學生之間咧都會知道其實關於環境保育方面咧，其實都有唔同嘅出路啦。咁讓到我哋對於同學生做生涯規劃嘅時候，或者學生自己做生涯規劃嘅時候咧，咁讓到學生知道有更加多出路，唔單止淨係你哋平時知道嘅職業咁樣咯。喺成個碳審計嘅計劃入邊咧，我了解到學校嘅一啲碳排放嘅狀況同埋來源啦。當之前我未參加呢個計劃之前，我以為用水咧係唔會造成任何嘅碳排放，但係後尾我發現原來即係用水都係會有一定嘅碳排放。我在整個碳中和的計劃裡面呢，我就學到了我們在生活中也能使用一些低碳的出行方式，去減少對環境的損害。響唔同持份者收集數據嗰陣時，我哋都要一啲時間同埋耐心，亦都要有禮貌咁樣講解收集數據嘅原因，同埋要學好英文，因為好多單句都係英文啦。我哋都用咗好多時間同去了解單句入面嘅英文。
就學校多過一個電表，計算時間亦不一樣，因此呢，這時候要儲存單據，亦訂定計劃時間範圍，避免將來出現重複計算情況。我覺得咧就學校咧可以向大家咧就匯報碳排放嘅數據啦，咁向不同持份者就講述咧學校而家喺碳排放嘅情況，咁就咧並提出咧可以為學校減排放嘅一啲貢獻啦，同埋咧學校咧可以咧增加呢個廚餘機啦，收集學生同埋老師嘅廚餘，減少咗堆填區嘅負擔或者分解時嘅產生嘅溫室氣體。咁我覺得學校可以安裝一啲雨水嘅收集系統啦，咁樣可以用作去灌溉我哋校園嘅植物啊，或者用嚟清潔啦，咁樣可以減少一啲自來水嘅消耗啊等等嘅。咁樣第二啦，我就覺得學校可以嘅 canteen 可以去增加素食嘅選項啦，去減少肉類對環境嘅消耗啊等等。我會建議家人咧喺洗衣服嘅時候咧，會準備好足夠嘅衣服先清洗啦，同埋我會用一啲高效能嘅洗衣機嚟清洗衣服啦。跟住喺食方面咧，我會盡量先使用本地生產嘅食物來源啦，嚟避免長途嘅運輸嚟生產更加多不必要嘅能源啦，嚟實現呢個低排放。住嘅方面，我會減少使用冷氣機，用風扇代替。我會向我的家人朋友推薦一些高效的那個機器，例如高效的空調、高效的洗衣機以及高效的冰箱，可以減少那個電的使用，從而減少碳排放量。並且我們在出行方面，盡量選擇公共交通以及步行、自行單車的代步，從而減少那個碳排放量以及汽車所排出的那個燃料。碳中和學校，我哋做得到。科學減碳，學校先行。攜手共建綠色校園，老師學生齊齊邁向碳中和。碳中和、碳計算，我哋做得到，耶！